幾靚 ！Oh my god！好彩。好啦，睇呢個。快啲！原來呢度都有樣樣嘅，有時那個都有唔同。哇四五隻羊。其實我覺得喺呢個草地起好啦。其實唔一定要平嘅。睇嚟我估嘅錯誤啦。精神的比恩，快啲講好啊！其實我都唔係咯，咁我起碼可以同啲村民溝通係嘛？我就會喺對面嗰度啦。遲啲我呢就會去旅行嘅，所以應該係會離開呢個地方啦，揾第二個地方起間屋咯。咁大家都係記下咯，係會起間屋㗎，係咯，咁跟住我哋而家就要去山嗰度睇先。都有用腦揾到，唔緊要咧，我唔會再拎出嚟嘅。喺之前我都拎過。哇正啊！其實我唔會再拎出嚟上嘅。哦，夜晚黑啦，快啲返！其實嗰度係冇屋企嘅，所以我係算啦，都係隻村民嘅屋企用一用。但係村民嘅屋企佢哋真係喺度嘈亂巴嘅，即係成日跳我間床㗎。村民大佬啊，你真好煩啊！算啦，瞓陽台啦。未晚上咩？喺陽台嗰度。談情説愛，見唔見到？談情説愛。呢個男人，呢個女嘅，我哋嚟睇下談情説愛的他們。天黑啦，兜嚟兜去，大家都入去間屋嗰度，驚有怪係咪？我睇下有冇開怪啊，係冇開怪嘅。消防時間啦，11分鐘啦，好快我哋就會完結㗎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要落去啦。村民唔知點解每次都會入去一間屋啦，係好肯定咁樣入。其實我都會幫村民補翻好嘅，帶翻嚟。冇，Oh my god！ 好2粒 ，OK，呢個好，幫你補翻。3粒仲正，就得咁多得，我都仲有。1、2。Oh my god！ 有雞喎，估唔到隻雞就跟住我，好驚啊！雞仔你唔好再跟我。Oh my god！ 咁算啦，繼續拍啦，我哋好快會完㗎啦，好啦。而家第日啦，唔好理啦。我哋而家就去對面嗰度啦。咁我哋就去對面嗰度啦。Oh my god！ 啱啱一個唔留神啦。對唔住，啱一個唔留神，真係唔留神咧。其實啱啱係cut過片嘅，所以先會咁快差好咯，係啊，我係cut過片。
就喺呢個空地嗰睇咯。其實我覺得啲村民幾細心喎，同我想象中唔一樣咯。我會起間細細屋、細細地嘅屋咯，慢慢我會將佢變大嘅。好無聊係咪？其實我都咁覺得，就係咯，咁起好似太大，算。睇落係長嘅，但係其實好細嘅。係咯係咯。煩喎。雞仔，我以為隻雞仔聽搶走咗添。好彩好彩，咁啊，其實我都要完㗎啦，係咁好啦，拜拜。鍾意嘅話可以 like 我喎。